歡迎嚟到治療工作真實體，呢度係你探索治療工作嘅地方。無論你係新手治療師定係經驗豐富嘅治療師，喺呢度我哋會分享治療師不為人知嘅辛酸同應對。我哋希望一齊綜合經驗，同你探討治療職場嘅難題同處理方案，令你喺呢條路上唔會孤單，一齊探索，一齊成長。Hello， 大家好啊！歡迎大家咧嚟到我哋嘅第二集治療工作真實體。係啊，唔知大家咧上一次有冇聽我哋嘅第一集嘅 podcast，我哋全新嘅 podcast 首播我哋。係啊，咁如果大家真係有聽過啦，又或者係聽完之後有啲乜嘢 feedback 啦，都可以去同我哋講啦，去留言俾我哋啦，又或者係message 我哋啦，係啦，因為始終我哋都係一個新嘅 podcast，唔止係我哋自己嘅朋友，因為我哋自己嘅朋友都有俾啲 feedback 我哋啦，係啦，我哋都好開放，即係俾其他新認識嘅可能唔同嘅治療師啊，或者助人行業嘅人啦，係啦，都歡迎喺我哋嘅 IG 咧可以去留言啦，俾多啲嘅一啲交流我哋，咁讓我哋知道嚟緊可能傾啲乜嘢啊，可能會再同大家好似真係一齊成長嘅感覺咯。因為始終都係我哋第一次整呢個 podcast 嘅，咁所以咧。當然都係一路學一路去做，一路去去攞經驗咁樣。咁所以係啦，如果大家有啲咩意見咧，不妨咧去同我哋分享嘅咁。不過咧，我哋主要咧呢一個嘅 podcast 嘅主題咧，就係希望去透過一啲唔同嘅職場遇到嘅一啲難題啦，又或者我哋嘅會經歷到嘅一啲人與事啦嘅一啲故事啦，去同大家去分享啦。令到我哋都可以喺呢個工作上邊啦，係助人者呢個職場上邊咧，係有唔同嘅反思啦，同埋去有一份嘅共鳴嘅。係啦，咁都好希望日後會邀請到唔同嘅朋友仔啦，上到嚟去同我哋分享咁樣。係啊，咁以防大家唔認識我哋啦，不如我哋有自我介紹下先啦，係啦。好啊。咁我係 Tiffany 啦，咁我係一位註冊社工，同時亦都係一位咧澳洲註冊嘅音樂治療師嚟嘅。係啦，咁我咧係 Bettina 啦，我係註冊音樂治療師，係啦，咁都係主要做兒童工作啦，同埋做一啲長者服務嘅。係啦，咁啊，係啊，再一次歡迎大家啦。咁嚟到第二集咯喎，今日我哋係講啲咩主題嘅咧？係咯，咁我哋都諗咗一陣㗎。咁我哋就發現咧，原來好多嘢都係由一啲故事開始啦。其實就係話，我哋好多時候咧都想去幫我哋嘅 client 啦，尤其是做治療又或者做社工嘅時候，即係其實都係 client 有一啲嘅疑難，可能嚟揾我哋，甚至乎可能係佢嘅家長或者學校係啦，有啲機構嚟揾我哋，咁我哋想去治療佢哋。咁但係其實係治啲乜嘢，療啲乜嘢咧？我哋發現咧，其實喺個職場，即係我哋工作嘅環境裏面咧，有一啲唔同嘅説話啦，其實都幾衝擊到我哋，令到我哋重新去思考我哋嘅治療嗰個取向嘅。係啊，我哋傾呢個 podcast 嘅時候咧，都會有諗過啊，有冇一啲唔同人嘅説話啦，又或者你聽過即係喺呢個工作嘅旅程入邊啦，又或者做呢一個治療師角色，或者係社工角色，或者你嘅助人角色上邊，去聽過一啲嘅説話啦，令到你有一啲反思，又或者有啲衝擊，令到你對於治療師嘅角色，又或者你自己嗰個專業角色嘅一啲諗法係唔同咗嘅咧咁當我哋去講到呢一樣嘢嘅時候咧，我就諗翻起自己嘅一個經歷啦，係啦，咁就真係我經歷過呢一樣嘢，聽過一個被人去治療係啦嘅一個個案啦嘅一個分享，之後係令到我去真係好深咁樣去反思，哇！我治療師呢個角色其實應該係點嘅咧？係做啲乜嘢嘅咧？咁樣係啊，其實都真係幾衝擊嘅。我聽到 Bettina 嘅分享，不如你同我哋講多少少啊？我記得係咪關於你嘅 centre 嘅一個開幕禮啊？係啊，咁咧喺係啦，即係好些年前啦，咁我就去開始我嘅治療中心啦，係啦，咁其實一路都抱住個心態就係我希望咧去開個治療中心係去幫人嘅嘛，咁我相信如果開治療中心嘅即係同工啦，都會係抱住一個諗法啦，我想去即係做一啲好事啦，即係梗係唔會係諗住特登要做啲 evil 嘢咁樣，咁咧我就係諗住係。好想去 serve 呢個 community 嘅小朋友，因為我哋嘅中心主要都係服務嘅對象係有唔同需要嘅小朋友啦咁。
我好記得咧，咁我哋就中心開幕嗰一日咧，咁我就請咗一啲唔同嘅同事啦，係啦，即係當時合作嘅同事啦，有特殊幼兒導師啦，又有言語治療師啦，係有啲唔同嘅專業人士，係啦，都會嚟有啲講座，免費講座去分享俾啲家長聽啊咁樣嘅，咁等大家去認識下即係我哋嘅服務啦咁樣。係啦，因為中心咧都有啲唔同嘅 service 嘅，當時即係除咗音樂治療之外，都會有言語治療啦，同埋特殊幼兒導師啦呢啲嘅服務咁樣嘅。咁跟住咧其實開幕禮啦，即係其實嗰一兩日都係叫做 grand opening 啦，咁就有好多唔同嘅人嚟嘅。咁有時係有啲唔識嘅人啦，當然，因為譬如一見到譬如 social media 開張喎，咁其實都會想嚟去聽下講座啊，或者去認識下間中心咁。咁所以咧都會有啲來自唔同地方嘅人都會嚟，咁即係我都未必識得嘅。咁我就好記得咧，有一個時段咧，就突然間咧就有人話上嚟就要揾 Bettina， 我要揾創辦人 Bettina 咁樣。咩人嚟㗎？嗰個係。咁後尾咧我就了解啦，即係當然我就出去睇下，hello 邊個啊咁樣啦。咁原來啦呢一個人咧係一個即係有自閉症嘅一個年青人啦，係啦。當時我諗佢20幾歲咁樣。唔通係你以前啲client？又唔係喎，又唔係，係啦，冇見過嘅一個新面孔嚟嘅。咁佢就話我要嚟揾 Bettina 咁樣。即係佢指名道姓係揾你嘅。係啦，咁所以應該做咗啲 research 啦。咁跟住就係啦，要嚟揾我啦。咁我就發現原來係一個即係自閉症嘅年青人咁。咁點解我會知道咧？其實因為係佢自己去同我講，佢話我咧係即係我本身係有自閉症，咁即係好明顯佢係一啲高功能嘅自閉症嘅一個係啦，一個男士咁樣啦。咁佢就喺度問我點解你要開 centre？ 即係佢嚟到揾你，跟住就同你第一個嘅溝通，其實就係佢叫唔叫質問咧，定係真係都係嘅，唔係好滿意咁樣嘅，係啦，就問點解你要開 centre？ 點解你要開治療中心？點解你要治療我哋 ？OK， 佢話我唔使你治療，我哋唔使你治療。佢係當住咁多人面前講，定都有其他人 around 嘅，係啦。咁但係其實我哋中心又唔係好大嘅個地方，咁所以咧即係都有啲人啦，係啦喺附近。咁但係佢就係啦，就直接問我呢個問題喎，點解你要開治療中心啊？嚇，你有咩感覺？你當時聽到？咁我其實都真係窒咗一窒，我當時係唔識點樣回應。呆咗，我而家聽到啫，係咯，係我係唔識點樣回應，我係呆咗啦。跟住我就話因為都有好多唔同嘅有需要嘅小朋友。咁佢就開始咧去同我講佢嘅經歷啦，就話我哋唔使你治療，我就係有自閉症嘅一個人，我唔需要你治療咁樣。因為我覺得治療好唔開心，係啦，就係點解我哋係有問題？點解你要你哋成日都係要治療我？佢內心好多嘢想講，真係。咁我就覺得哇，佢應該都經歷咗好多嘢喎。咁佢就繼續講喎，因為我即係細個嘅時候即係確診咗係有自閉症啦，開始就一路要做好多唔同嘅治療，無論係喺出邊啦，喺學校啦，就都社工成日要捉佢去個間房度，佢要做治療，又要傾偈，又要即係要做好多訓練咁樣啦。咁佢就話我好唔開心，我反而覺得咁樣係拆毀咗我，係令到我更加覺得自己有問題。佢話我哋需要嘅唔係你嚟治療我哋，我需要嘅係你哋明白我哋。唔係覺得我有問題咁。係，咁佢都講得冇錯嘅。不過跟住我又覺得，咦，好似有啲道理。但係當時我始終都唔係好有經驗。因為你嗰個環境係其實你開幕禮緊啊嘛，你嗰日係啊。咁所以係好衝擊嘅，對於我嚟講，就係咦，首先我唔識點應對啊，即係當年我真係唔係好識點應對。咁跟住我都好似冇乜理佢，我可能我思考下啦咁樣，咁就打發咗佢。但係佢就好想繼續 stay 喺度聽講座喎，咁我哋都唔會拒絕。唔係佢又唔係淨係嚟好似 challenge 你，其實佢又好想去了解下你做緊乜嘢咁樣。
其實我諗都已經了解咗㗎啦，係因為我哋都有唔同嘅宣傳咁樣，咁可能咁所以佢先知道呢個開幕禮咁樣啦。咁所以佢就已經了解，但係佢其實喺嗰啲講座入邊咧，其實就係不停叫啲家長唔好聽嗰個講員講嘢，好搞笑，即係係咁喺度話即係譬如我有幼兒導師分享緊，又或者有言語治療師，佢就唔好聽佢講啊，唔係咁樣㗎，咁即係不停喺嗰個講座入邊去打亂咁樣啦。咁甚至乎咧，有啲家長之後去問諮詢咁樣，即係完咗個堂去問啊，咁之後繼續做治療係點，佢都會係即係打斷咗人哋嘅話題，插入咗人哋嘅個話題中間咁去，即係去講佢嘅一啲睇法咁樣，係啦咁咯。咁都係幾得意嘅呢個經歷，但係係啦，呢個就係即係一個印象好深刻，同埋呢件事嘅發生係首先係真係冇預計過會發生啲咁嘅嘢啦，咁所以係好突然嘅，係啦。係，我諗，但我而家聽到我都會覺得，哇！成件事係好衝擊嘅，因為唔知點應啦，係啦。咁但係之後如果即係講翻喺嗰個治療嘅角度嚟講，又點樣衝擊到你嘅治療觀咧？其實當時我就即係有呢個開始有呢一個嘅經歷啦。之後其實呢一句説話咧，一路都係擺咗我心入邊嘅。係啦，我都用咗，我諗暫時直至到而家咯。我諗我都仲係 process 呢一句，係咪啊？就一路都係衝擊緊我嘅。其實因為我一路繼續去做呢個工作嘅時候，其實我都會繼續去諗翻去講呢個説話咯，就係點解你要治療我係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對我嚟講係佢需要反思嘅一個問題啦，就係究竟我治療師嘅 role 喺邊度咧？我係咪即係被需要嘅咧？即係唔係需要我嚟去做一個治療師嘅角色去即係去服務佢哋咧，或者去幫佢哋咧咁。咁所以喺呢個治療師嘅角色或者我嘅工作上面，其實都帶俾我好多反思咯。係啊，明白，係咯，我咁樣聽到，即係原來你而家即係繼續你嘅工作治療工作嘅時候，其實呢把聲音仍然喺你個腦裏面。係㗎，因為呢啲你唔會係好常聽到嘅嘢咯，又或者即係有人直情喺你面前去話，即係 challenge 你做嘅嘢，又或者去可能否定啦你做嘅嘢，因為其實由開始做治療師去到開 centre，都已經係一段路嚟㗎啦嘛，即係我都其實 suppose 已經掌握咗一啲技巧啦，你有一個自己嘅諗法先會去開呢個 centre 嘅，即係都已經有啲係啦，有一啲 vision 啦，同埋有一啲對治療嘅比較 solid 嘅一啲概念啦，係啦，又或者我點解要做呢一樣嘢，其實都已經係 build up 咗一啲諗法㗎啦嘛，我諗。咁但係去到嗰一個位咧，又再去挑戰你嘅時候。咁我就即係我都會平時都會好反思嘅人嚟嘅，咁所以我就即係啦，嗰個位真係令到我繼續去諗咯，諗到今日都仲諗緊其實。係啊，你咁樣講咧，即係有一個即係人去挑戰你啦，係啦，一啲你治療嘅觀念咧，都令我諗起我有一段經歷咧，係咪啊？係啊，係都係咁樣類似嘅。係點樣嘅咧？好，咁我哋陣間翻嚟又再講下喎。咁頭先咧，我哋就講到哇 Tiffany，你聽完我講呢個 Grand Opening 嘅經歷之後咧，你都令到你諗翻起一啲你嘅經歷喎。係啊，都有啲類似嘅，原來係發現。我咧就之前獲邀啦，就係用社工嘅身份啦，去中學嗰度咧去提供一啲 ADHD 即係專注力不足嘅個別訓練，俾啲初中嘅男生啦，係啦。咁咧一開頭當然都係收到學校嘅任務啦，就係話佢哋咧大概都係 ADHD 專注力不足嘅背景嘅，咁所以你嘅任務咧就係去見佢哋個別地去改善佢哋嘅一啲 symptom，可能係譬如佢係唔係好想讀書啦，成日欠交功課啦，又或者有啲係嗰個社交嘅能力咧唔係好即係唔係好可以喺同到其他人好自然咁樣去社交互動啦，係啦，或者係一啲即係各式各類可能專注力不足啊，或者係真係有拖延症咁樣嘅嘢啦，係啦。咁於是我就帶住呢一啲目標，好啦，我要去認識佢哋，睇下佢哋咧係邊一度有一啲問題，咁就透過
過嗰個即係10節嘅個別嘅訓練啦 session 啦，去改善佢哋。係咁，所以大家都有可能有唔同嘅叫做治療目標咁樣。係啊，咁係我唔知㗎，我要去即係認識咗佢哋之後，我就要諗啊，好啦，點樣去即係去改善佢哋嗰個問題咧咁樣啦，係啦。咁當時亦都有啲同事建議我就話你可以睇呢一本即係改善執行功能嘅一啲技巧嘅呢本書，係啦，改善專注力嘅書。係啦，咁我就試下啦，係啦。咁入到去我好深刻，有其中一個 case 咧，佢係成個鐘咧都坐喺度唔配合我嘅。我想問係幾多歲？即係中幾？中一到中三，咁多啲係俾中一嘅男生，係啦，有男仔啦，係啦，咁所以其實佢哋即係我會話係比較直接啲嘅，佢唔需要俾面你嘅，坦白講係啦。咁嚟到嗰頭15分鐘係坐喺度，即係我去同佢講，不如我哋可能聽首歌先，又或者係你讀邊班㗎？你中意玩咩啊？因為我帶咗好多唔同我嘅法寶我嘅工具去啦，有音樂又有啦，樂器或者係有 board game 啦，或者係即係好多唔同嘅工具啦。總之，如果可以係嗰個同學有興趣咧，就 from 嗰度開始啦。我發現咧喺中學做嘢咧，好容易俾人鄙視喎。係啊，就會覺得喂咁低 B 㗎，攞埋晒啲嘢過嚟。Exactly 啊，因為佢嚟到咧，佢係背對我啦，或者係唔玩啊，幾時走得啊？哎呀，我冇咗個小息嘅時間啊，咁樣你搞到冇得食嘢啊，咁樣喎，係啦。咁之後我就慢慢開始覺得真係唔係好 work 喎，即係我又俾人鄙視。係啊，我係好唔想去嘅，知唔知？connect 唔到佢哋。係啊，即係每一次，因為係好似係4個鐘嘅朝頭早，就係見4個唔同學生啦，我係非常之唔想去。哦，即係1對1嘅，1對1。哦，1對1。係啊，因為我開始好卡住啦。我就覺得佢哋又唔配合，就算有啲同學仔其實幾好嘅，咁但係我會 feel 到佢哋係假意或者善意嘅配合咯。其實佢哋都唔係好想做嗰啲咩訓練啊咁樣，係啊。1對1其實可能仲會唔會係更加難咧？我覺得係中學生嘅 setting 係㗎，因為佢哋會覺得。你剝奪咗我個小息，或者你剝奪咗我個時間，究竟嚟做咩啊？同埋當個關係未建立嘅時候，好似又對住個 miss 咁樣。係啊，咁之後我就真係要慢慢調整，就發現咧因為我開始我嘅心態放棄啦，我覺得唔好訓練佢哋啦，係啦，佢哋都唔想，即係亦都係假意配合，甚至乎唔配合。咁我就真係好自然去同佢哋傾偈啦，甚至乎係由一啲桌遊去開始啦。咁就俾我發現咧，就佢哋好 buy 喎，即係我好似冇咗嗰個目的之後啊，係啦，佢開始去打開心扉同我講多啲啦，因為可能我哋喺玩桌遊嘅期間，我見到佢其實好聰明啊，好多策略咧佢都可以贏過我，係我完全冇放水嘅，係啦，即係佢都可以擊敗到我喎。咁慢慢佢就同我分享啦，係啊，其實我小學咧年年都全級第一㗎啦，係啦，咁但係即係某一個年級嘅時候，因為操行嘅關係，咁可能就要退學啦，即係開始聽到多啲佢自己嘅一啲表達。係啦，咁之後我就發現，原來佢讀書冇動力係有原因嘅，有個故事喺背後喎。佢有冇同個人講咧？有冇人有明白佢咧？係啦，即係嗰一刻我先覺得我真係開始 connect 到，開始 connect 佢，同埋亦都真正知道佢個需要。佢唔係要人咩練專注訓練，係啦，或者點樣提升佢對學校嗰個歸屬感，令到佢投入多啲課堂啊，而係佢係需要去講返佢以前呢個經歷。係，所以聽到你講就係，當你自己個諗法唔同咗，即係你已經唔係再帶住我要嚟訓練你、訓練你呢一種嘅感覺嘅時候咧，其實你就好自然同佢就可以建立到關係，係咪咁樣咧？我覺得係啊，好似你咁講，譬如如果我帶住好多目的，就好似一杯水，我滿晒啦，我就係想要倒俾佢，係你要跟住我，咁我都吸收唔到究竟佢想同我講啲乜嘢咁樣咯。咁而家即係我會發現，當我有呢個諗法之後，其實我都要即係去了解佢哋，知道佢哋有啲咩需要，係啦，先至會即係真係會明白其實佢想要啲乜嘢咧，佢感受係乜嘢咧咁樣。係啊，所以即係好聽得出，當你自己個人唔同咗嘅時候，其實對方都感受到。係啊，你係唔同咯，係啦。咁所以我諗都好 relate to 我頭先分享呢一個自閉症即係男士啦。
去上到嚟我中心呢個嘅佢對我嘅一啲表達就係、我要人哋明白我哋咯，係啦，唔係你要嚟 fix 我，或者係咁要諗點樣去改變我咁樣。咁可能佢哋即係嘅需要就係、有人聆聽佢哋啦，又或者係即係有人去明白佢哋係啦嘅處境啊，或者經歷緊嘅嘢啊，或者佢哋嘅限制啦。係啊，其實明白限制都係一樣，可能我哋會比較少諗嘅嘢，因為我哋會諗好多。因為做治療啊嘛，咁我哋好多時都會諗你嘅限制係乜嘢咧？咁我哋就會成日 focus 咗你嘅限制係呢個，你限制係呢個，我哋點樣去幫你呢個限制？但係我哋可能唔會好多時去花好多心思去諗經歷緊呢個限制嘅人嗰種感覺。係啦，咁所以可能呢個都值得去。係啊，因為我覺得好多治療師或者助人行業嘅一啲即係嘅服務啦，尤其是我哋係有時限嘅，係啊，即係可能8節裡面或者10節裡面，我哋要好似見到有一個成效咯咁樣，咁變咗可能只係有一個諗法就係我要去改善。即係學校俾我嘅任務，家長俾我嘅嗰個任務咁樣，會唔會做到咧？會唔會可以睇得出佢有啲咩唔同咧？咁係啊，係啊。但係頭先咧，即係你講完呢個 story 咧，都令到我諗翻起咧，我初入行嘅時候咧，有一部分時間咧，我都會去入去啲中學入邊咧去做一啲治療小組啦，叫做。咁同你分享嘅嘢都好相類似嘅，就係咧，佢哋入到嚟咧喺門口咋，就已經會話。係啊，我冇用噶嘛，我低能啊嘛，所以我咪入嚟咯，我嚟呢度揾你咯咁。跟住我就會心諗，我連説話都未講，我連治療都未開始做，我已經拆毀緊你一個人啦。佢已經俾人標籤咗啦。佢覺得係我嚟就係我有病咯，問題咯咁樣。咁所以係嗰件事同埋嗰一啲嘅即係 experience 都令到我係有啲衝擊嘅，就係都係覺得都係啦，喺度 question 自己，究竟我嚟係做咩咧？好似我個人都未曾做任何嘢，我嘅出現已經係對你嚟講一個拆毀，同埋係好似破壞咗你個自我形象啦，已經咁樣咯。同埋我會諗多層就係頭先我哋咁啱分享嗰啲咧，都係中學生啊，即係佢哋開始有啲自己嘅思想諗法，佢哋夠膽去 voice out 去講出嚟啦。咁其實如果細過佢哋嘅嗰啲 client 咧，係啊，可能佢哋都會有呢啲感受，不過就未去到。有個勇氣去講啦，又或者未去到識得表達自己咁樣咯，係啊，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反而我哋去帶住佢哋唔同嘅，即係我哋嘅叫做 session plan 啊，或者係諗法啊，我要去訓練佢啲咩，或者治療啲乜嘢，其實都係好正常嘅，因為始終可能我哋係即係一個叫做助人者啦咁。可能中學生佢哋都係會有佢哋有嘅，譬如就係你話頭先要訓練咩執行能力啊，係啊，執行功能啊，專注力啊，改善啊咁樣。呢樣講其實可能佢哋都有呢啲方面嘅需要嘅。不過，但係同時我諗我哋都要提升我哋嘅 awareness 咯，即係當我哋去叫做所謂訓練啦，又或者去幫緊佢治療一啲唔同，即係呢啲叫做比較功能性嘅或者技巧上面嘅嘢嘅時候，同時其實。佢哋都係有感受咯，係啊，因為我覺得好似頭先 Bettina 講，好合理。我哋帶住呢一啲目標去，因為我哋都係想即係嗰個治療幫到佢哋呢方面噶嘛。咁但係我哋唔能夠只係有呢一個嘅諗法。如果唔係 connect 唔到佢哋啦，反而會唔會再令佢哋有其他反感咧？係啦，又或者抗拒咧？咁其實都係對件事冇幫助嘅。咁所以其實可能我哋都要去提升我哋嘅 awareness 啦。我哋當我哋去做緊呢啲嘅唔同嘅治療，係啦，我哋即係訓練形式啊、各樣啊咁嘅一啲模式嘅時候，其實都要可能提升我哋嘅敏感度咯。對於佢哋嘅即係究竟係點樣接受嘅，點樣接受佢哋嘅感覺係點樣嘅咧？咁所以咧，當我哋話去面對我哋嘅服務對象嘅時候咧，其實如果好似我哋頭先所講啦，當我哋哇好 focus，我要去治療佢哋乜，治療佢哋乜，帶住呢個係啦，好針對性啦，係啦，只係帶住呢個，只係帶住呢一樣嘢去入去個治療室啦，又或者係嗰個環境入邊嘅時候，其實有機會我哋都會 miss 咗其他佢嘅需要嘅嘢。因為可能係當下，可能佢
嘅反應未係我哋預期啦，就好似你話啊，帶晒啲 board game 去冇反應喎，冇 feel 喎咁嘅時候，如果我再繼續喺度諗，哎呀咁我點樣去再玩第二個 board game 咧？或者有啲高階啲嘅 board game 會唔會 challenging 啲咧？咁嘅時候，反而可能我哋會 miss 咗究竟佢真正嘅需要係點樣，又或者佢都有乜嘢其他嘅需要咧？因為原來佢咁樣嘅 response 其實就係話緊俾我哋聽，其實我唔想被訓練，或者我有其他嘢我都會想係講出嚟啊，或者係啦，想抒發嘅會表達嘅咁樣。係啦，可能其實係有啲嘢話緊俾我哋聽嘅喎，但係我哋好針對係諗緊啊，有冇一個高階啲嘅 board game 可以玩？可能會唔匹配或者唔 disconnect 咗啊！即係譬如好似有一班原來嗰日狀態麻麻地，唔係咁開心嘅人，同你去有一個小組咁先算啦，治療小組。咁你係咪仍然要唱嗰首好開心嘅 Hello Song？ 咁就 disconnect。係啦，係啦，咁所以咧，有時我都會見到㗎，有啲比較即係初入行啲嘅音樂治療師啦。咁我哋係做音樂治療啦，咁好多時都會，譬如帶住一啲歌，又或者我諗住今次咧會同佢哋唱呢啲歌，又或者我諗住今次會做啲乜嘢，或者玩啲咩樂器咁樣啦。咁見到佢哋嗰個反應啊，我一開始做呢一樣嘢嘅時候，可能佢哋冇乜反應喎咁。咁變咗傾偈喎，可能搞下變咗，佢哋喺度講緊，哎呀呢排啊點啊，好大壓力啊點。咁如果我繼續去話，翻嚟，我哋唱埋呢首歌先啦咁。咁其實可能反而其實我哋做緊嘅嘢唔係真係針對緊人哋嘅真正嘅需要，或者當下嘅需要。真係我哋專職治療師啦，即係無論音樂治療師啊、職業治療師、言語治療師，可能我感覺咧，我哋會容易啲受呢個限制，因為好似我譬如音樂治療師咁樣啦，我就係想要用音樂去做一啲嘅目的啊嘛，達成。如果嗰一節冇唱歌冇玩樂器，咁點算啊？我係咪唔係做緊嗰個目標啦？言語治療師更加係啦。咁啱嗰個小朋友如果嗰日佢真係鬧情緒，咁唔通俾佢成節都鬧情緒咩？咁我諗即係專職治療師容易會有一個困惑，就係點算咧？即係好似唔係用緊我哋嗰個專業去做緊個目標喎，咁樣咯。係啊。咁所以我就見到好多時一啲比較初入行嘅治療師就會死都要人哋去繼續唱翻首歌，或者去要去繼續玩樂器先。你唔好講住，我哋陣間再講下咁。咁係啊，咁但係反而我哋有機會都會 miss 咗一啲嘢嘅咁。但係我覺得即係可能 being flexible 呢一樣嘢都係好重要咯，就係我原本即係音樂治療師或者唔同嘅治療師啊，或者言語治療師，我預備咗嘅一啲嘢嘅。咁但係同時間我哋都可能就係好似頭先所講，要 aware 究竟人哋係點 perceive 嘅咧？係啦，即係佢嘅 response 係點啦，又或者係佢會唔會有抗拒感咧？係啦，咁我會唔會需要？即係喺一個位度，譬如停一停，又或者我要去做其他嘢，又或者容許佢去表達啊咁樣咧。係啊，我都記得即係有見過一啲有經驗啲嘅治療師，可能係我之前見到嘅係言語治療師啦，係啦，即係嗰個小朋友嗰日個狀態真係唔 OK，去係咁練一啲發音啊嘅嘢嘅時候，咁佢就停一停咗，佢就反而可能關一關嗰個房間嘅燈啊，同佢做一啲即係情緒舒緩先啊咁樣，反而係嗰一刻嗰個小朋友最需要嘅嘢，可能回應咗先。跟住慢慢可能 calm down 咗啦，先翻去個治療師本身個目的嗰度，反而會更加同嗰個小朋友 connect 到喎。係啊，咁所以我覺得即係要有彈性啦，即係我諗治療師都要有彈性，即係我哋一定都會有唔同嘅目標要做㗎啦。咁但係我哋會唔會都會有個 sensitivity 啦，即係喺留意究竟人哋係點樣 response 緊嘅咧？其實係咪都話緊一啲嘢俾我哋聽嘅咧？係啊，除咗需要啦，即係如果我哋只係帶住我哋目標為本咁樣嘅角度去咧，我哋容易 miss 咗 client 一啲其他嘅需要之外咧，我突然間諗到，可能我哋會 miss 咗佢嘅進步添㗎。係啊，因為我又就諗翻起一個自己嘅個案啦，係啦，我嘅目標係要去令到佢可以
多啲講嘢啦，因為係一個我哋叫做未識用語言去表達自己 non-verbal 嘅一個小朋友咁樣嘅，係啦。咁我就淨係每一次咧同佢去做，我專注咁諗，係啦，點樣令到佢講嘢？未講嘢喎，咁樣係啦。咁但係事後因為好彩自己嘅 practice 咧就係會錄片去睇翻嗰啲 session 咧，去有個 review 嘅，係啦。咁當我去再睇翻嘅時候，我發現咦，其實佢嗰一刻佢有發咗個聲音㗎喎，點解我當時我睇唔到嘅咧？係啦，我慢慢再睇嗰條片再 review 咧，咦，佢又想同我互動㗎喎，有一啲我以為佢做唔到嘅嘢，我甚至乎冇 set 到成為佢嘅目標嘅，係啦，咦，原來佢做到㗎喎，佢係有進步喎。咁就令我會覺得係啊，可能我太帶住目標去睇個案嘅時候，我甚至乎 miss 咗佢嘅進步添咯。係啊係，都會㗎，因為你太 focus 喺自己想要得到嘅嘢，啊又未得到啊咁樣。係啊，咁所以我諗即係始終除咗 flexibility 之外，我覺得同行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就係會唔會令到佢哋感受到嗰一種你即係會聆聽或者係同佢一齊咯，即係我覺得呢個係無論做乜嘢嘅個案對象啦，其實都係好重要嘅一樣嘢啦，就係佢哋會唔會覺得係同行咯？係啊，即係譬如小朋友嘅話，其實有冇俾家長感覺到呢一種嘅同行咧？又或者係啦，定係都係長期淨係覺得要 fix 一啲 problem 咧咁又或者係啦，頭先我哋講嘅一啲中學生嘅一啲服務對象啦。即係無論我諗係咩嘢嘅服務對象，呢一種嘅同行都係好重要。係啊，即係究竟我哋係權威嘅形象，我哋去 fix 你，幫你解決問題，定係話我哋一齊去平等嘅，係啦，嗰個 level 係一齊去同行，同佢揾一啲即係探索下佢有咩需要，一齊諗辦法咧，似乎咁樣係可取啲咯。係，因為我哋即係頭先都有探討過唔同嘅分享啦，就發現原來。即係好似回應翻之前即係呢個 Grand Opening 事件啦，呢一個嘅自閉症男仔係啦，佢同我分享嘅就係啦，佢覺得人人都要 fix 佢，佢好唔開心。咁係啦，我哋可能都值得思考嘅就係會唔會我喺我嘅角色呢個助人者角色，我都係俾咗我嘅 client 嘅呢一種嘅感受咧，就係You have a problem, I have to fix you。即係會唔會咧？咁所以即係我相信我哋都唔希望係俾到佢哋有呢個感覺咯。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另外啦，同行呢一樣嘢都係非常之重要。即係俾佢知道我係喺呢度唔係 fix 你咯，係 support 你咯。咁其實好唔同嘅，即係 fix 你同 support 你，呢好唔同嘅感受嚟嘅嘛，我相信。係啊，同埋如果我哋即係再用個廣啲嘅角度去睇，我哋自己有呢個諗法唔同咗，其實都有機會影響咗佢身邊嘅人啊，點樣去睇佢，去面對佢呢一個所謂問題，係啦。例如意思係，譬如家長，如果我哋都傳達到，其實我哋唔係幫緊嗰個小朋友 fix 緊佢問題，我亦都唔係即係同學校講，其實我唔係去處理緊或者改變緊佢呢一個拖延症嘅問題，係啦，而係我同佢一齊揾方法去 support 佢。咁會唔會家長嘅角色或者學校嘅人士又可以一齊，我哋用個同行嘅角度去幫個 case 咧？係啊。咁所以即係我諗，我哋呢一集最主要咧，即係想帶出嘅咧，就係當我哋去處理一啲服務對象嘅時候，其實我哋要有彈性啦，同埋呢一種嘅同行嘅感覺俾到佢哋咧，都係非常之重要嘅。係啊，咁我哋呢集又差唔多啦。嚟緊咧，我哋都會開放即係我哋 IG 嘅平台咧，大家可以多多留言啦，或者俾一啲 feedback 我哋啦。咁睇下我哋嚟緊咧又討論啲乜嘢，講啲乜嘢嘅 topic 好啲嘅。係啦，咁如果咧你都有一啲唔同嘅 topic 咧，都係想去探討啦，有關治療或者助人者嘅職場入邊嘅一啲唔同嘅挑戰、唔同嘅難題，或者唔同大家都想去一齊去反思嘅主題咧，咁都不妨可以留言或者 message 俾我哋啦。咁等我哋咧都可以去同大家一齊咧去傾談嘅。係啊，好啊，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拜拜。